各位親愛嘅好朋友，端午節啊，龍舟節啊，應節啊，哇！阿芳姨果嗰啲果蒸粽啊，真係一流，好食到無比啊！整翻條嘆下先。呢一個正宗嘅台山開平果蒸粽，四國粽喎，四國啊！啊，一二三四，阿芳姨喺樓上聽到啊！呢啲係四國粽。啊！真係好嘢啊！啊！男兒為國家，條心兩邊掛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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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龍舟鼓響督撐。我真係好想同你哋分甘同味，犀利啊犀利啊！真係諗都諗唔到啊！喺美國紐約啊，都有啲咁靚嘅四國粽食，正宗台山口味。哎呦，你睇下，哇幾多餡啊！你睇下。厲害啊！因為好多餡啊嘛，有鹹蛋黃啦，有呢個五花腩啦，仲有栗子啊，花生啊，同埋呢個臘腸啊，哎呦，真係美味無比啊！哎呀，真係，真係好味好味，非常之醬酒啊，係啊，唔係講假啊！哇！你睇下，鬆脆嫩滑可口啊！你睇下，真材實料㗎，又唔簡單啊！好嘢！啖啖肉啊，一啲都唔好嘥啊，呀，美味無比。阿芳姨喺樓上偷睇啊！拜神啊！落嚟啊！落嚟後花園啊！拜神啊！哦，拜神啊！端午節咧有故仔啊，就係紀念一個忠臣屈原。咁啊，佢講嘅嘢咧，一皇帝唔聽啊，咁啊結果啊皇帝就蝕底啦嚇。一個忠臣講嘅嘢佢唔聽啊，聽埋嗰啲奸臣講嘅嘢，咁啊最後啊國家就滅亡啦嚇。咁啊，由於屈原咧就覺得皇帝唔聽佢講，咁佢就好激動氣憤，咁啊投江自盡啦。咁啊啲人民咧就好愛護屈原嘅喎，咁啊紛紛咧就即係整啲粽啊抌落去呢個河嗰度啊，即係話餵魚啊，就唔好話嗰啲即係河入邊嗰啲一個水生嘅動物啊，咁啊唔好傷害到屈原嘅
隻身體啊咁，咁啊古仔啊咁，咁啊流傳咗好耐㗎啦嚇，好耐啊，我都唔知啊幾多百年啦，咁啊一個忠臣啊，即係永遠都係受人民愛戴嘅，咁啊做人就唔好做咁奸啊，唔好咁奸喎，啊即係害人嘅嘢唔好做。一防人嘅心就唔即係一定要有喎嚇，害人嘅心就唔好有。好啦，你哋幾時過嚟紐約啊？阿方姨啊，煮啲靚餸俾大家食。啊，如果係中秋節啊咁啊食月餅啦，端午節咧就食粽啊！你睇下，再細心啲欣賞下，Thank you。